大家好啊，歡迎收聽奶茶鴛鴦資訊頻道啊。咁啊，中意呢條頻道啊，記住俾 like、subscribe 同埋訂閱啊。因為咧，大家如果中意我講足球咧，我就講多啲啦。因為本人其實就幾中意足球嘅。咁啊，講下世界盃嘅外圍賽啦，就簡簡單單啦，就基本上咧就國足輸一球俾沙特阿拉伯啦。咁啊，點解會輸呢？其實都唔係話冇原因嘅。首先呢，呢個沙特阿拉伯係亞洲區嘅勁旅，係人都知㗎啦。咁啊，另外啊，佢係打少一個人啊，中國隊點解呢？因為佢踢中個沙特阿拉伯嘅球員嘅頭部，所以就領紅牌出場啦。咁啊，所以輸1-0啊，其實實屬正常啊。其實冇話輸1-0啊，就算你齊人啊，基本上你輸2-0、3-0都正常個比，即係個比數嚟嘅。咁但係呢，今次其實輸1-0咧都叫做有交代㗎啦。同埋佢你記住係佢真係打少咗一個。咁綜合嚟講，其實係踢得算係唔錯嘅，真心講。咁但係呢，可唔可以贏翻一場啊？即係講真，即係你唔好話我哋唔支持即係中國足球啊。咁但係你都要真係有啲表現先可以贏波㗎嘛，係咪啊？次次都輸波，喂，贏翻一次啊，一次都夠㗎咯喎，係咪啊？即係好好睇睇咁樣咯，就唔好令啲球迷失望啦，係咪啊？唔好令啲中國嘅球迷失望先得㗎。咁啊，所以希望咧下一次嘅即係比賽咧，再醒神啲啦，係咪啊？唔好話贏啦，和波都好啊。咁啊係啦，另外啦，繼續講翻啦。咁啊，值得一讚咧，就係呢個黃大雷啊，因為咧佢其實啊作出咗7次嘅撲救啊，咁其實都叫做守得幾好㗎啦，起碼喺咁多次射門裏邊都救咗咁多次嘅話咧，咁失一球都實屬正常嘅。咁今次咧，我覺得呢個黃大雷個表現咧係叫做最好嗰個嚟㗎啦，因為撲足7次都唔係簡單啊。咁係咧，好嘅值得讚，咁啊差啊值得鬧啦。咁講真係咪啊？咁啊今日講到呢度啦，咁啊中意我呢條片咧，記住俾like、subscribe 同埋訂閱啦，因為有你嘅支持，我先會做得更加好嘅。咁多謝收聽奶茶鴛鴦資訊頻道，下次見，拜拜。